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月嘅王者匯萃投資講座，我係 Tas。咁啊呢個月咧有瑞銀嘅 Abby 啦，另外有 Stanley 嘅，同兩位打個招呼先，兩位好。大家好啊！大家好。嗱呢個禮拜咧就越嚟越多嘅新聞，我留意到咧一隻長陰啊嚇，咁啊唔係個音好長嗰啲長陰，就係可能投資者咧唔係好熟嘅。咁啊呢一隻咧就係 A 股啊上市嘅新股王嚟嘅喎嚇，咁啊可以話係近10幾20年嚟啦最大隻嘅新股啦，亦都有非常有概念啦，就係中國版嘅 Scandis 係咪咧？因為我其實唔係好熟呢啲啊 ，Stanley 熟多啲啦。當佢都係啦，咪都係啲存儲嘅睇相關一啲嘅業務嘅公司。嗱，點解要講佢咧？因為我覺得今日嚟講咧，佢嘅成交大之餘啦，個股價表現都非常強勁，升咗成460%埋單收市啦。我就喺度諗啦，會唔會話重現翻嚇成個 AI 板塊嘅一個投資意欲咧？特別係一啲大盤去留意到 ATM 呢排都唔係少錢睇嘅喎，又嚇。嗱，如果你話用翻呢一隻嘅股份同翻嗰啲公司比咧，就有少少分別嘅。因為始終就呢一間公司係做啲硬件嘢。即係如果你又同翻一啲可能同啲芯片相關嗰啲嘅範疇去比較嘅話咧，就可能近磅少少。咁但係亦都唔排除就係話，因為佢上咗市啦，啲資金短期嘅時間咧就俾佢抽走咗。因為你見今日就啱啱提入到個成交量就好誇張，好誇，前4億真係應該係A 股史上咧最勁嘅。係啊，咁啊，所以亦都可以話啲資金可能俾佢就暫時呢一刻啦抽走翻啲先咁樣。咁但係你話其他嘅 ATM 嗰啲股份有冇過嗰啲嘅概念咧？咁啊或多或少就3間自己都有啲嘅。咁啊，尤其是你見得到啦，即係近來啦，即係唔好話佢唔好話隻長咁上市啊。你見之前嘅時間，其實3間公司個股價都好似有翻啲比較好啲嘅表現，好少少啦。特別係隻美團添。啱啊。咁啊，所以我相信係一啲嘅資金流啦，咁啊，以至到可能一啲嘅公司自身一啲嘅消息，都令到佢個股價可能唔打後嘅時間啦，有機會都有啲比較上係即係好啲嘅表現。咁一陣間再詳細傾一傾咁樣。咁啊，大家一定要及住呢隻股份嚟緊個表現。點解我會諗起 ATM 咧？即刻，因為有一隻股份2隻啦，起碼嚇，同佢嘅關係好密切，就係佢基石投資者之一嚟㗎嘛嚇。譬如巴巴咁啊，揸咗佢超過3%嘅股權㗎嚇。咁啊，有啲報道甚至話連埋啲聯營公司啊，揸差唔多有5%咁多添嚇。咁就嗱我唔知阿 Abby 有冇留意到啲資金情況啦？有冇啲資金其實已經趁佢未上市之前咧偷步啊，儲定啲可能又儲下巴巴，又儲下騰訊。都有份做基石投資者㗎嘛嚇。如果睇翻咧即係呢2隻啦，即係大嘢啦，隻700同埋隻9988嘅話咧，你話近排咧個資金流向咧即使定還是係坐貨過夜嘅話咧，都係以隻騰訊咧，似乎係多啲投資者留意。咁啊即係有可能係關於佢嘅股價呢一個情況啦。咁如果你話睇翻咧過去1日啦、5日定還是係2個星期咧，見到騰訊嘅好倉即係 call 輪咧加埋牛證咧都係排 number one 嘅，兼且咧其實你睇翻咧佢整體嚟講啦，個資金流向去排 number one 之餘咧，其實都見到佢就係嗰個資金流向咧多過第2名會好多下嘅。呢個咧就係上個禮拜5咧收市為止嘅數據啦。咁如果喺我哋上一網站嗰度咧，可以去到即係睇翻相關嘅資金流向嘅資訊咧，咁你就見到啦。譬如咧過去3個交易日呢個就好明顯啦，係啊，有成1億2千萬嘅錢咧係淨流入咗去700嘅好倉，咁啊亦都係跑贏咧第2位9988阿里巴巴好倉咧，因為得2400幾萬咁樣。咁如果你再拉長啲嘅 time frame 咧，就都係即係呢個情況。咁啊明顯咧就係700嘅好倉啦，係吸引咗好多嘅資金買入咧，兼且肯坐貨過夜嘅。咁啊係啦，咁你 keep 住過去2個星期都係呢一個情況，都係趁佢反彈下咁啊做翻啲好倉啦。係啦，咁啊9988嗰方面咧，咁就近期嚟講咧，都係即係枕住好多時候咧，都係第2嘅資金流向啊咁樣咯。咁如果你話整體嚟講近排可能騰訊個股價自從上個禮拜中嘅時候，佢曾經一下嘅急跌嘅時候咧，咁呢個亦都有可能係即係吸引咗場內窩輪牛熊證市場入邊投資者咧一啲嘅資金咧係買入咗佢個好倉咧，博佢喺短線有一個反彈咁嘅情況。嗱，反彈初步做咗出嚟咯，多唔多資金即係急腳已經沽翻啲好倉出嚟咧？
係咁咧，亦都可以咧利用翻我哋嘅網站咧去睇翻究竟佢哋係咪好快好急咁樣去沽翻出嚟咧？其實暫時咧都未嘅，因為咧你話譬如上個禮拜五啦收市嘅時候咧，講緊隻700咧就係跌咗大概2% 左右啦。咁當日咧個收市價就係434個幾咁樣啦。咁其實咧都係似乎啲投資者咧做翻一個反手嘅部署嘅，就係開好倉啦。然之後咧之前如果坐落咗啲淡倉咧，都係選擇咧係離場嘅，咁有成係16萬嘅資金咧係淨流出嘅。咁即係無論呢個好倉淨流入定還是係淡倉嘅流出咧，佢都係排 number one 嘅。咁所以我就係話咧即係似乎你話喺窩輪牛熊證市場入面咧熱門嘅相關資產咧都好似乎暫時咧最熱門嗰隻都仲係騰訊。好有 flow 喎嚇，咁 Stanley 教下大家睇個技術面啦見到騰訊咧呢排個股價咧即係都幾挫下啦，冇錯。尤其是咧上個禮拜咧，我會形容佢係無厘頭跌嘅，係冇乜嗰日大跌冇乜特別消息就突然間急跌嘅喎。嗰日就又冇話完全冇消息嘅，因為嗰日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嗰日嗰個跌幅榜啦，即係恆指裏邊啦。咁最勁嗰隻跌幅咧，我印象中好似係隻網易。咁第二隻咧就到佢啦。咁應該同翻一啲遊戲商嗰啲嘅板塊相關有啲嘢，可能比較負面。即係啲版號嘢啦。應該係嗰啲嘅收入方面，啲遊戲啲收入好似跌咗啲關係。咁大家可能有啲可咧，都已提及到就係話，可能嗰個嘅業績表現個預測，可能呢方面比較差啲咁樣咯。咁但係嗰一下又好得意嘅，即係你諗翻轉頭。其實騰訊又好少咁大跌嘅，即係真係因為呢啲可能係啲嘅機會嚟嘅。咁但係只不過咧，近期嚟計，其實你睇翻你話騰訊自己本身啦，咁一來嗱當然下個月就業績啦，咁但係咧其實騰訊本身喺翻一啲可能叫我哋話叫人工智能方面一啲嘅發展方面嘅話咧，就似乎嗰個大家嗰個嘅關注點啊，或者個賣點咧，就似乎擒唔上隻呢個阿里巴巴。咁所以佢個股價其實你都可以話啦，近年嘅時間個走勢係相對都比較上好似即係佢未至於去到隻巴巴咁反覆嘅咁差嘅，但係個形勢上亦都唔見得有啲好大嘅衝擊咁樣咯。咁所以佢個股價都係有啲好似浮浮沉沉咁嘅感覺咁樣。因為咧5、6、7月我哋傳統就5窮6絕7翻身啦，7就未翻身，我哋留意到都仲係喺嗰個呢幾個月嗰個波幅底部嘅嚇。咁Abby教下大家嗰個即係兩手準備嘅部署啦嚇，因為而家都挨近翻即係個波幅底㗎啦嚇。係啊，咁睇翻咧嗱，即係喺窩輪牛熊證市場入邊咧，咁都要留意就係個引伸波幅嗰個走向啦。咁如果我睇翻今日嚟講咧，即係啲上市認購期權嘅話咧，其實引伸波幅咧比起可能幾日前嚟講咧就會少少嘅。咁我頭先都講到啦，因為上個禮拜中嘅時候咧就股價急跌咧，當日就可能引伸波幅有啲升咗嘅。咁然之後咧呢幾日個即市嘅股價波幅咧就冇咁大嘅時候咧，就個引伸波幅有少少回咗，咁呢樣嘢咧可能都要留意翻啊。咁如果而家咧去揾翻啲合適嘅產品咧，都可能要留意就係，譬如可能場內有部分嘅700 call 輪咧個街貨會係相對高啲啲嘅，咁可能喺大家揀產品嘅時候咧，就都要留意埋個街貨個水平啦，究竟係點樣啦。咁如果而家去做部署嘅話咧，譬如700咧，我哋其實都嗱，如果你真係用我哋嘅網站，其實都好容易都可以揾到咧，即係可能暫時嘅焦點嘅產品嘅。咁譬如就係喺右上角呢一度啦 ，search 翻個相關資產個股票嘅 number 啦，跟住即係譬如撳完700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去到樓下嘅時候咧，都會可以揾到咧，我哋喺而家呢一刻咧嘅即係焦點嘅call 輪啊 put 輪個產品選擇嘅，即係譬如700嘅話咧，現時嘅 call 輪咧，我哋焦點嗰隻咧個 number 咧就係27567嘅，27567呢一隻咧就係價外同埋係長年期嘅選擇嚟嘅，因為你見個行使價咧580個半啦，咁去到下年嘅8月先到期，但係出到嚟咧個實際槓桿其實都唔低嘅，都有挨近5倍嘅，係啊，因為佢都講緊可能30幾挨近40引伸波幅唔係話太高啦，係啊，咁所以出到嚟個條款咧。其實都而家嚟講合適嘅，咁譬如put 輪嘅話咧，就會有隻15003啦，咁呢就392個8毫8嘅行使價嘅，咁下年1月到期，實際槓桿咧都挨近6倍嘅。咁如果係啦，可以講埋牛熊證啦，因為咧其實撳翻牛熊證咧，我平時自己咧都係咁樣用個網站嘅，係啦，咁就係即係撳翻相關牛熊證啦。咁其實最主要可能都會睇翻就係個收回距離啦，咁就可以即係由細至大咁樣去排啦。
啦。咁多數其實都未必會揀到佢最貼嗰啲啦。雖然我哋最貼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選擇嘅，係啦咁樣。咁就即係根據住自己究竟想要啲咩嘅實際槓桿啊，即係個風險胃納有幾大啊，或者係可以睇埋個價錢啊，即係呢一啲咧可能都係投資者咧去揀一隻牛熊證嘅時候咧會考慮嘅條款個選擇。我都中意啲長身啲嘅 call 啊，尤其是呢啲波幅底唔知磨幾耐先至彈啊嘛。咁啊，起碼個時間值同埋個引伸波幅喐嘅時候咧，我嗰隻輪冇喐得咁勁，冇咁敏感添啦嚇。好，咁啊講完騰訊啦，我哋講講巴巴。係嗱，巴巴咧就好多憧憬，好多消息嘅。係咁啊，但係咧個股價升咗一陣之後咧，就立立地喎嚇。咁啊短線有冇一啲即係刺激佢嘅機會咧？還是都係真係要放長呢個戰線去投放咧？都係要俾啲耐性嘅啦，咪好似啱啱你提及到啦，佢有多消息嘅。咁啊，但係有陣時調翻轉咁講翻，就係好消息可以有好多，壞消息咧都一樣嘅啫。咁但係如果你係以翻即係阿里巴巴，大家可能呢一轉嘅時間最可能比較關注嘅，大家係 AI 嘅發展啦，AI 方面一啲嘅嗰啲嘅發展係個狀況啦。咁啊，第二就睇下佢真係靠嗰邊個情況，因為始終你又對於阿里嚟計嘅話咧，近年嚟講啦，咁啊零售嗰邊個表現就應該都係唔太理想㗎啦。咁但係增長係增長嘅亮點咧都係翻呢個雲嗰個業務身上。今日多咗個喎，有報道話長鑫嘅淨浮盈浮盈，即係佢賺嘅錢咧，有1600億喎。係因為始終你揸住佢啲叫股權啊嘛。黐線，好犀利喎！係啊，唔係咁，但係呢樣嘢其實你要將佢叫做係叫 realize。你要估佢先得嘅，咁啊，我相信佢應該都點估咧？咁多貨好難估嘅喎嚇。同埋都好多時都係做一個長線嘅投資策略咁做㗎啦。係咁，作為股東開心係啦，冇錯。咁所以你話呢啲消息就短，你當係一個氣氛啦。咁啊，氣氛有啲幫助。咁不過你話其他嘅業務嗰個波動性都大嘅，特別係因為你靠邊嗰個嘅競爭都好大。當然啦，如果你以翻上一次嗰個嘅季績去睇翻嘅話咧，呢一範係邊好 OK，係唔差嘅。好，咁但係睇下嗰個即係其他 AI 方面嘅發展啊，投係幾多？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呢一轉嘅時間咧，大家好擔心啲公司嘅資本開始好大啊嘛。尤其是你見美股啊，都即係負現金流都夠膽嘅喎。咁一時三刻嘅啫，但係呢樣嘢大家會有啲擔心咁樣。係好啦，嗱有一個夾住呢個1600億嘅憧憬嚇，咁我唔知啲資金係咪都咁大憧憬對阿巴巴咁有信心咧？Abby 嚇係咁即使嚟講咧，今日啦，即係就咁單睇今日啦。咁啊，因為頭先之前都講咧，就係如果之前嗰啲日子咧，就傾向係好倉咧，就有資金買入咧，兼且係坐貨嘅。咁啊，但係如果今日即使嚟講咧，似乎比較多啲人咧係開佢嘅淡倉睇淡多啲，係啦，趁好消息出貨啊！係啊，即係如果我哋嗰邊咧，如果睇翻即係熊證啦，係會較為多啲投資者留意喎。咁樣就係啦，即係似乎而家呢一刻嚟講咧，今日啦嚇，因為我都淨係睇到我哋自己嘅啫，咁就係淡倉嗰方面咧，會有多啲投資者睇咁樣咯。好咁啊，你唔好笑我老土啦嚇，AT 我就會講埋咧美團嘅，因為咧點樣咁講咧？好多人都話哎呀唔睇美團㗎啦嚇，覺得 ATM 好 out 啊嚇，係咪？咁啊中意炒芯片股啊嘛，之前嗰陣中意炒啲2513嗰啲啊嘛。哦，係。點知就悶升發大財，通常都係咁噶啦。你唔理佢，佢就慢慢升噶啦，係咪？嗱，美團啊反彈咗好多上嚟㗎，但係都係好抵，好平，係咪？唔係我解釋。